咁佢哋咧會刻意做一啲好似咁樣嘅坑渠啦，又或者喺上邊貼一啲宣傳紙，好似一啲牛皮癬咁嘅。其實睇上去價錢又唔算係勁貴喎，但係真係好有喺曼谷食到嗰啲比較高端少少嘅餐廳嘅感覺㗎咯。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天河路，隔離就係太古匯。今日我會同大家過嚟廣州文和友呢度拍攝一條影片俾大家睇嘅。咁啊，呢個餐廳可能有觀眾未必係咁熟悉，我先同大家講下呢度係做乜嘢嘅先。佢哋呢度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啦，譬如話眼前見到嘅陳添記啦，又或者隔離嘅唔係茶餐廳。甚至乎上邊嘅八珍煎餃，一啲喺廣州嘅老字號餐廳，又或者比較新派嘅餐廳，都會融合喺呢度。但係呢個並唔係一個重點，重點係佢哋嘅裝修係好特別嘅。佢係會刻意營造一種好懷舊嘅感覺出嚟。譬如話上面寫住五港四美三熱愛啦，又或者故意掛一啲衫出嚟，令到好似有一種40-50年代咁樣嘅感覺嘅。咁如果曾經去過國內其他文和友嘅觀眾，可能對呢條影片唔係太感興趣啊。呢條影片咧主要係想解釋翻俾一啲未曾嚟過文和友嘅觀眾睇，睇下佢裏邊有咩古靈精怪嘅嘢。嗱，實話實說，我去年曾經嚟過嘅，當時亦都係過年期間比較熱鬧，大多數嘅人過到嚟呢度咧，都係為咗拍照嘅啫。其實裏邊嘅嘢食唔算太貴㗎，咁但係可能呢日熱情已經過咗去啦，冇佢剛剛開始咁熱鬧，甚至乎可以講。係可能廣州文和友係全中國好幾間文和友裏邊比較熱情退減得比較快嘅一間嚟添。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鐘數咧係11點半㗎啦，咁啊裏邊應該人唔係太多嘅啫。咁啊廢話少講啦，我哋就入去啦。咁佢哋咧會刻意做一啲好似咁樣嘅坑渠啦，又或者喺上邊貼一啲宣傳紙，好似一啲牛皮癬咁嘅。其實呢啲都係佢哋嘅一啲裝飾嚟嘅啫。我睇見裏邊主要係好多餐飲啦，嗱，譬如話前邊會見到嘅阿婆牛雜啦、沙灣奶牛皇后。咁而轉過嚟，另外呢邊咧，亦都有一啲海鮮食嘅。睇上去呢道門係咪好有懷舊嘅感覺咧？嗱，入到嚟咧，睇見係有一種好懷舊嘅舊式老街裏邊嘅感覺嘅。譬如話佢哋會刻意擺一副麻雀喺門口，作為裝飾之用啦。嗱，又或者佢哋會將一啲海鮮魚翅直接放喺外邊。嗱，咁喺呢度咧仲有個阿婆秘方匠心傳承。個阿婆牛雜咧，其實我老婆係由細食到大嘅。我諗佢一定唔會中意呢一間咯。好，咁我哋上樓再講。佢哋仲會佈置咗一種好似咁樣喺度嘅座椅啦，外邊係陽台嚟嘅，俾遊客喺度影相啊、食嘢啊咁嘅。咁我哋會繼續往上邊行，喺我左手邊呢個角度咧，應該係全場影相最靚嘅地方。我哋大家睇下先。
佢哋仲會佈置呢啲咁樣嘅藤椅喺度坐啊，俾遊人啊食完行完攰啦，咁咪喺度唞下咯。哎呀，挨下都幾舒服噶喎。哦，孭住書包唔掂。哇！呢個角度望上去咧，有畏高症，都幾攞命噶喎。不如上去睇下啦。哎呀！喺呢個陽台上邊咧，仲擺咗一部咁舊嘅洗衣機添。睇我搜唔搜到咩牌子？搜唔到喎。哇！揾翻嚟都唔容易啊！哇！但係我咧唔係好中意佢哋呢度音樂噶。先莫講話我係為咗拍攝而嚟啊，但係真係有點而格格不入咯。快啲上去先！哇！嚟到呢部分更有氣氛啊！石排村水電維修門市部，似唔似隔離石排村嗰啲村裏邊嘅城中村嘅感覺咧？而前邊仲寫住兩隻好大字：廣州福利彩票。咁其實佢哋呢度咧都係有電梯嘅。嗱，睇下呢度有寫滿好多餐廳嘅名啦。譬如話我而家所在嘅2樓就有怪書書店、燒臘鋪。咁1樓咧就係最多嘢食噶啦。譬如話有陳添嘅魚皮啦，又或者係金牌小龍蝦、沙灣奶牛皇后。哦，嚟到面前就係呢個燒臘鋪啦。睇見好似呢度係城巡最旺嘅地方嚟嘅。都係嗰句，因為呢度應該係晚上會比較更為熱鬧㗎。咁事實上都嚟到呢個鐘數咧，食晏時間又差唔多到，先至會有少少食客過嚟嘅啫。嗱，既然一場嚟到，冇理由我哋唔食啲嘢走嘅，係咪？咁啊，睇下買啲嘢飲，買啲小食食下啦。下邊有八珍煎餃，但我又唔係好想食八珍煎餃，因為早排先食過嚟，一般啲嚇。唔知有冇其他落翻去1樓睇下有冇咩得意嘅嘢食啊？一場嚟到又睇下佢哋啲價錢啦嗱。通常我哋食得最多嘅係呢一個15蚊半打6隻嘅，其實睇上去價錢又唔算係勁貴喎。我記得喺喜義路曾經食過一次套餐，嗱，好似呢個套餐反而好似呢度仲平過喺喜義路食嘅，嗰度好似要21蚊定18蚊，一實在忘記咗。即使係18蚊都好啦，佢價錢亦都唔係話貴得好多嘅啫。唔該，有冇龜苓膏？好，一份龜苓膏。蜜糖啦，好冇？係。呢個係蜜糖龜苓膏，10蚊一碗，係凍上嘅，咁啊凍都冇所謂嘅。喺廣州嘅話。其實廣州嘅天氣咧，一年咧淨係凍嗰幾日嘅啫，啱啱已經過咗去㗎啦。咁我哋試下龜苓膏啊，龜苓膏呢啲同埋雪糕啊，其實一年咧360日都可以食嘅。10蚊龜苓膏，個龜苓膏食落又幾好喎，
始終個大牌子啊，耕田公真係唔錯嘅。以前咧我哋喺廣州飲涼茶啊、食龜苓膏啊，通常都會去嗰啲死啦！我又唔記得名咗黃振龍啊。咁啊，自從佢哋慢慢開始式微咗之後咧，越嚟越少食到龜苓膏，好多時候都係喺超市買嘅。但係超市嗰啲咧，同呢啲咧始終都係唔同嘅。我睇下阿鄧客幾靚，大家幾耐未食過龜苓膏咧？我食啦。食完龜苓膏，我哋再落翻一樓行下。我記得舊年嚟過嘅時候咧，都係有啲小食嘅，唔貴。落去睇下先。至於嗰啲魚生，好似唔知食唔食得咧，落去再講。Hello， 各位觀眾，我又食飽啦。總共埋單係75蚊嘅。咁啊，檸檬茶係15蚊，茶位2蚊。咁啊，嗰個羅氏蝦咧就係58蚊。嗱，好老實講啊，呢一種網紅嘅餐廳，我並唔覺得呢個價錢係好貴嘅。你話同出到去老城區比，咁當然係會有差距㗎啦。總體上我係滿意嘅，但係唯獨有一點我非常之不滿嘅。咁啊，有一部分係因為我自己原因，就係佢餐廳裏邊音樂咧係極度之嘈吵嘅，所以先頭喺食嘢嘅時候，我係冇一路食一路同大家講嘢，咁我只能而家補翻啲鏡頭啦。點解我唔中意咁嘈吵咧？第一個原因就係你影響到食嘢噶嘛，係咪？第二個咧，大家眾所周知 ，YouTube 對於音樂嘅保護係非常之嚴重嘅。咁如果係有音樂入咗去咧，可能我成條片唔使要，所以我就落翻嚟呢度同大家講下我啱先食到嘅感受。首先講下檸檬茶先啦，唔會太甜㗎，佢係可以俾我揀要冰定唔要冰，咁我係揀咗唔要冰啊，咁都幾凍㗎嘛，咁啊還好都唔錯，但係比我自己曾經最喜歡飲過嘅優大叔咧，總係有少少距離，咁啊。呢個12蚊啫喎，但係優大叔大家記住啊，20幾啊嚇，咁呢個第一個。咁至於個羅氏蝦咧，58蚊，雖然佢58蚊只有6件，但係食落口咧，蝦係好新鮮嘅，佢唔會有嗰種雪藏蝦嘅感覺，唔似我哋喺日式料理店咧嗰啲蝦咧，無論係生定係熟咧，都係好似壓扁咗咁。佢呢度係唔係有彈性嘅？上邊亦都有檸檬絲啊，泰國菜雞有檸檬絲，不過唔算太多啲檸檬絲，食落去感覺係有一種好清新嘅香味嘅。咁啊，反而我唔係好中意佢哋嗰個泰汁啊，唔似我喺泰國食過泰汁咯，甚至乎有少少搶咗蝦嘅味道。不過好彩啲蝦真係實在夠新鮮，我相信佢真係現剝嘅。58蚊6隻蝦，喺咁嘅環境，我覺得都 OK 嘅。嗱好，咁啊，我哋而家咧就差唔多1點鐘，我哋等陣會過去隔離嘅太古匯嗰度行下，嗰度係廣州最多賣名牌、歐洲名牌嘅地方嚟嘅。咁啊，趁住今日咁啱過到嚟，同大家過去睇下。出發！哇，又嚟到哥哥啦！其實我就好中意哥哥嘅，但係我都唔知呢段出唔出得到。
常我嚟到太古匯咧，都係兩個目的嘅啫。第一個就係呢個泰國餐廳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價錢當然係唔會平㗎啦。但係真係好有喺曼谷食到嗰啲比較高端少少嘅餐廳嘅感覺㗎咯。舊年嘅時候，我同屋企人曾經嚟過呢度食，就係坐呢個位。嘢食味道係另外一回事。坐喺呢度，當時仲要係疫情嘅第2年啊，肯定冇可能去到泰國㗎啦，係咪？坐喺呢度係真係有少少置身於曼谷嘅感覺。咁啊，當然價錢都唔平，我哋人均食咗100蚊嘅5個人，計埋個女5個人食咗500蚊。不過即使如此啦，老婆都話寧願嚟呢度食，使費500蚊都好過去海底撈唔知食咗啲咩，消費500蚊咯。我哋第二個嚟到太古匯嘅目的咧，就係前邊嘅 Sony 咁佢裏邊有個地方俾我哋睇佢哋最新款嘅相機嚟嘅，又或者一啲耳機啦。通常我都會嚟呢度睇嘅，因為佢可以隨便你中意點樣試都得。各種解釋嘅服務啊都好周到，又有好大嘅電視機啦，最新款㗎啦，遊戲機啦，各種 set 晒喺度嘅。不過我唔知道依家仲喺咪度，應該就喺前邊。我啱啱查過資料啦，原先喺呢度嘅索尼嘅展示廳咧已經係冇咗㗎啦，係啊，真係可惜啊。不過其實我都大話成年冇嚟過㗎啦。相反，好多人就同我唔一樣啦。佢嚟到太古匯嘅目的咧，就係樓下嗰啲名店嘅啫。呢個時間我哋今日嚟到係一個工作日，大年初8，肯定係冇人排隊。如果去到節假日啊，又或者週末嘅話咧，晚上嚟到呢度，幾乎每一個牌子嘅門口咧都會見到人龍嘅。咁我就帶大家落去睇下。不過咧，大家要知道嗰啲名店其實係唔太喜歡有人去拍攝嘅。咁所以我哋都帶大家落去睇下先。OK， 出發。商場呢度咧都有一啲food court 喺度㗎。喺我印象中咧，呢啲大型嘅百貨商場其實裏邊食嘢應該都係好貴㗎。不過我都見到有金拱門啦。同埋喺我正前方見到咧，有一個我最中意嘅意大利餐廳啊，食 pizza， 佢哋做得好好㗎。果然金拱門係最多人嘅。咁喺隔離咧，仲有一個拉麵小籠包，又或者喺廣州僅存唔多嘅滿記甜品啊。可惜我食得太飽，就不必啦，留待下次啦。就係我講及嘅呢個意大利 pizza 餐廳啦。好似喺中環廣場都有間嘅，佢係現場焗嗰種嘅，所以嗰啲 pizza 咧唔似喺快餐店嗰種咧，全部一個模級出嚟嘅，佢係真係會有少粒嘅突，同埋會焗燶咗嗰種感覺咯，真係幾好嘅，真係幾好嘅。呢度仲有個太二前傳添，未同個女食過，上次我哋曾經去過太二啦，感覺好似一般啲，老婆唔係太喜歡，個女就好高興。至於面前呢間，哇！綠綠白白嘅咧，係一間國內好出名嘅食水餃嘅鋪頭啊，喜家德，超貴，係啊，真係唔平㗎。我睇上去都幾多人食嘢㗎噃。哇！呢個法文嚟嘅喎，唔識讀。隔離 Versace， 譬如話 Bathing Ape 啦、IT 啦、Kenzo、Fendi、Hermes、Gucci、Prada、and Tiffany、Louis Vuitton， 呢個我識讀啊，最簡單嘅啦。Coach、Dior、Saint Laurent、Cartier、Massmara、Mandarin。不過可惜啦，今日唔係大時大節，又唔係晚上啦，所以見唔到排隊嘅人龍啊。
唔知去前邊 LV 睇下，啱先我好似見到有嘅，係啦。不過咧同之前見過嘅比起身咧，都仲係爭得好遠。哇！嗱，前邊我呢個真係唔識咗 ，Christina 路煲田，係咪咁讀嘅咧？講到 Christina 路煲田，好似唔係喎，就讀錯，唔好笑我嚇。仲有呢個最出名賣內衣嘅牌子，因為差唔多到情人節啦，其實應該會幾熱鬧㗎。下星期一就係啦嘛，係咪？但係好似一般啲啫喎，或者未到時候啦。咁佢哋商場咧都 set 咗一啲中庭喺呢度，擺咗好多好有特色嘅公仔喺度供客人拍照嘅。Hello， 各位觀眾，咁我哋又行完商場啦，大家睇上覺得點咧？一邊係打扮得比較傳統嘅文和友啦，裏邊有好多嘢食，影相亦都幾靚嘅。另外一邊係比較新派嘅太古匯，裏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國際牌子可以俾你選擇嘅。咁其實呢邊都幾好行嘅。咁啊當然啦，都係中意老城區多啲嘅。嗱，如果有觀眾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嘅話，喺廣州類似咁樣嘅商場咧，仲有2個嘅應該，一個喺獵德，一個就喺隔離嘅天河城嗰邊嘅啫。如果喜歡嘅話，留言話俾我聽，同大家拍埋佢，等我發覺下嗰度附近有咩好嘢食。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